驚唔驚下啲蝙蝠屎？你喺度捱一晚，你覺得點啊？太地好眼，好多蝙蝠屎，四圍滴係咁滴咯，滴到周身都係咯，成晚都瞓唔着咁咯。跟住久唔久瞓一晚都幾好嘅。幾好啊！咁辛苦你都制，下次仲使唔使？下次久唔久玩下都冇所謂嘅。次次就唔好啦。冇錯啦。有冇興趣挑戰呢個8日呢個上頂之旅？真係有。真係有。真係。捱完一晚掂唔掂啊？你咁都影到？唔係啊，拍緊 movie啊，講下你今晚嘅經驗啊，琴晚。我淨係呢邊可以上嘅。喂，講下今晚嘅經驗啊。咩今晚？拍緊 movie啊，琴晚嘅經驗啊。咁夜你都竟然拍到，你真係好嘢。係啊，真係影到喎。講啦你。有咩好講啊？點知你琴晚有咩感受啊？姐姐你講，我淨係聽到睇到佢鼻鼾啫。有我又聽到你喎，究竟係唔係我咧？我都唔知啊。自己梗係唔會聽，即係證明你唔好瞓啦，你聽我瞓到周身骨痛啦。仲要咁樣喎。一條線嘅啫。不過都起身咧，你要移一移，移一移位咁樣住，即係移一移位咁樣。要乾坤大挪移，即係會。跟住又驚瞓到出過界。仲有啊。又中蝙蝠屎。家早就好乾，哇！夜晚嗰時咧就話咁陰凍嘅，有時會感覺到啲嘢躝嘅。見到你啦，老公。搞到我琴日發夢都發到啲水珠。有你有咩感受啊？有意義啊！好慘啊，中蝙蝠屎。係咯，佢瞓下滴咗個蝙蝠屎落隻手度啊！哦，咁我都有。面度啊！唔係嘛，落咗個面度咁恐怖。拉落咗落去。呢度。中面。呢度。中面。呢度。你喺個身嗰度都有啊？同埋。我都有喎。同埋呢度都有。我條褲都仲有。呢度少少咧，呢個鏟咗。我條褲都仲有嗰個。我都有喎，我瞓下唔係好掂。抹咗啦，仲有啊！呢啲唔係。唔係啊，呢啲唔係嚟嘅咁高。呢啲咁恐怖嗱，呢個呢個積幾靚。喂，你閂咗電筒咯，太過係啊。翻去。唔係喎，我都中咗蝙蝠屎，滴下走翻入個睡袋揾滯，好危險，好四圍喎，揼揼跨都係蝙蝠屎，真係冇味啊！以為落雨啊，滴滴答答，滴滴答答，滴滴答答。係咯，又有啲水啊，以為水嚟，原來蝙蝠屎嚟嘅。係咪靈感在於此咧？係。